呢幾日係香港復活節假期，除咗口岸逼爆，鳳揀水鄉都係塞滿咗香港嚟嘅遊客啊！簡直可以講係 People Mountain People Sea 啊！大家又可唔可以憑外表分得出邊一個係香港人呢？我就好鼓勵身邊啲朋友放假上嚟順德玩嘅，除咗啲嘢好食，當然最緊要嘅就喺度消費真係平啊！小事頭部賣乜都賣嘅，隨便睇。好，等我訪問下啲香港朋友，問下佢點解嚟鳳揀玩先。你會中意嚟鳳揀玩嘅？呢度有好多好具文化特色嘅嘢啦，同埋嗰個12牌坊進士咧，喺網上見到咧都幾靚幾宏偉，所以過嚟睇下。咁你覺得呢度有咩最好食啊？魚皮。仲有一個唔知係鯇魚魚生。鯇魚魚生。薑汁雙皮奶。薑撞奶再嚟個。貓貓話：我都冇你咁好氣啊！